前面就係林肯酒店啦。疫情之前呢，我都嚟過幾次飲茶嘅。最近有個朋友話呢度開咗間新中餐廳，仲話夜晚黑幾靚嘅。我哋今日呢，就諗住嚟試下。咁呢間酒店呢，大概都有40年噶啦，1984年開張嘅。當時呢，係 Mount Park 最大間酒店嚟噶啦。呢度見到有間小店，旁邊嗰個門口呢，就係去停車場嘅。咁呢間餐廳呢，我知道喺2樓嘅，我哋就呢度行上去。諗翻起我最後一次嚟呢個酒店呢，大概都有7年前噶啦。當時呢度上邊呢，我記得係冇嘢嘅。睇下而家變成點？哇，真係靚咗好多啊！咦，左邊呢度好似有人喺度辦緊婚禮喎。呢邊呢應該同嗰間餐廳冇關係嘅。見到間欣葉台菜喺右邊呢度 New Leaf Bistro。平時我哋都好少食台式嘅菜嘅，所以嚟試下都好。咦，呢度見到原來呢度有特價午餐㗎，13蚊以上仲跟白飯都 OK 啊！見到呢度有20幾款選擇嘅，我而家反而對呢個特價午餐更加有興趣。營業時間星期一唔開門，中途3點至5點又唔開門嘅。哇，入邊都幾光猛，不過唔算好大間。我朋友話呢度出邊好靚喎，睇下先。哇，真係喎，中間見到有啲火，上邊就吊晒燈。今日個天仲係藍色添啊，成幅畫咁靚啊，夠晒浪漫啊！不過我哋聽日再返嚟試佢嗰個特價午餐。今日呢係星期日嚟嘅，我哋就諗住嚟舊唐人街呢度行一陣，先至去尋日 Mount Park 林肯酒店嗰間欣葉，大概離開20零分鐘，唔係咁遠。舊唐人街呢頭呢，就經常見到好多人喺個街邊呢度賣嘢嘅。咁我哋就嚟到我哋個目的地啦，就呢個西貢商場啊。嗰兩個仔話想買隻龜仔玩喎，咁我知道佢呢度有得賣嘅。At PetSmart, they sell for $27.99 each. Let's ask them how much. The small one $10, the big 10, 15. $10 and $15? Yeah, the big 15, and the small one $10 with food. With the food too? Oh. I'll name my turtle Owen. And mine's Josiah. 咁我哋喺呢度行一陣先至去食嘢啦。可能有啲朋友呢未嚟過洛杉磯舊唐人街呢度嘅，我哋就由呢度開始，隨便揀幾條街周圍行下。見到有好多衫同埋睡衣啊，呢度有幾多唔同顏色嘅篋啊，不過好唔好用呢，就唔清楚啦。但係啲價錢我諗平過出邊一半啊，再加上唔需要俾稅添。呢度見到有啲鋪頭都好似執咗笠啦，舊時呢全部都開滿晒㗎。呢邊見到有啲又係賣衫，見到檔賣鞋。睇下呢邊有啲賣褲、西裝，呢檔又係賣鞋嘅，好似全部都係女裝嘅。而家已經係點零鐘㗎啦，點解仲係咁少人嘅？我舊時嚟呢，人山人海㗎。呢度有啲小朋友個裙仔，同埋啲新年嘅衫啊。雖然新年已經過咗幾個月，但係呢度依然有得賣嘅，15蚊2套。呢度又有啲新年嘅小朋友衫。其實呢啲地方呢，做生意都唔容易㗎，好多檔賣嗰啲嘢呢都係差唔多嘅。呢度又見到檔賣鞋嘅，同埋啲男裝嘅衫。喺洛杉磯嚟講呢，呢度已經係最接近香港嘅女人街㗎啦。哇！呢度嗰啲小朋友嘅背囊嗰啲款都幾得意喎，同埋呢度有好多帽，大概3蚊一頂到。見到有好多翻版嘅玩具啊，同埋有啲遊客。女士們中意呢度啊，幾多唔同嘅髮夾、鎖匙扣啊，唔怪得咁多遊客喺呢度啦。見到有啲玩具，呢啲啊大家知道係好平嘅，容易爛嗰啲玩具嚟㗎啦。哇！呢度賣啲假金器嘅，見到好多頸鏈、手鏈同埋戒指，見到啲假玉器添喎。呢度又係頸鏈同埋戒指，好多拖鞋啊！其實如果平平地買翻幾對翻屋企替換下都 OK 嘅。咁前多少少就行完㗎啦。我哋今日呢亦都顧咗呢度行多陣，先至去欣葉台再食嘢，等佢晏啲少啲人啊嘛。好啦，我哋預備去啦。
呢間欣葉台菜咧幾時新開張㗎？4月1號。 4月1號，哇，都係最近嘅喎。咁咧，我見到佢呢度咧係寫住台菜喎。除咗台菜，仲有咩菜式㗎？還有一點西餐法式的啊，還有串燒啊。哦，係喎，我呢度都見到有串燒喎。嗰啲串燒係咪全日都有㗎？幾時嗌得？唔係。幾時開始我都唔知道。哦，而家未開始有串燒㗎。Dinner time，only dinner time。哦，係夜晚黑先有嘅 dinner time。OK。Party room is right here, but things like okay。哦，因為入邊嗰度太細，所以如果想開 party 就嚟呢度。有幾多個 party room 㗎？三間。3個 party room。把你們關起來。哦，都係呢度嘅 party room。係啊，三間。哦。要一個沙茶空心菜牛肉。好，沙茶牛肉，沙茶空心菜牛肉，好，仲有咧呢個筍絲豬腳。筍絲豬腳，筍絲豬腳。拜拜。多謝晒。拜拜。多謝晒。仲有咧？仲有，我想問呢個係咪豆瓣臘魚？呢個係咪辣？係啊，豆瓣臘魚係咪係辣㗎？少少唔係好辣嘅，少少豆，因為豆瓣有一點點辣。佢呢個成條魚嘅。有整條魚的，這兩個都是金針荔魚，也是整條的。哦，呢兩個都係整條魚嘅。係。咁我哋試下呢個啊，少少辣咗我哋話。好 OK，試下。豆瓣荔魚，好，仲有咧？同埋要個滷肉飯啦。一個滷肉飯。係。好，一個滷肉飯，仲有咧？同埋我想問呢啲甜品咧，有冇得上一半咁㗎？因為冇啊，即係一定要全部嘅。係啊。哦。愛玉仙草啦，我請你們吃愛玉仙草，好不好？好啊，好啊。呢個時候我哋睇一睇佢個餐牌，第一頁咧見到有啲串燒，佢啲營業時間、地址同電話。第二頁咧就嗰啲小食、臭豆腐同埋其他啲餸菜。大家留意下啲價錢呢，其實都算幾貴下㗎。不過可能啲嘢大碟好食啲呢，我哋又唔知，因為我哋今日主要嚟呢係試佢個特價午餐嘅。我想問呢啲客人呢，如果想坐出邊嗰度食得唔得㗎？梗係得啦。梗係得，即係幾時都可以坐出邊食嘅。係啊。哦，OK。呢碗滷肉飯呢，只係10蚊，入邊有筍絲啦，有啲酸菜，一隻雞蛋，一件炸豆腐，仲有一啲呢切咗細細粒嘅半肥瘦豬肉。下邊啲飯呢應該會幾好食，吸晒啲肉汁。呢個呢係沙茶空心菜牛肉，我哋香港呢平時就會用嗰啲一塊塊嘅牛肉嘅，佢呢度呢唔知係咪台式呢，啲牛肉係一絲絲嘅。唔記得咗話俾大家聽，每一張台呢都有送一碟花生魚乾㗎。呢間餐廳有個特別之處呢，就個廚房唔喺餐廳呢度嘅，經常見到呢個後生仔推嗰啲餸過嚟嘅。呢個就係嗰個豆瓣臘魚啦，都幾多豆腐喎，條魚都算幾大條。呢碟個賣相唔錯。Let me pour the tea for everybody. 我覺得呢個汁呢就濃咗啲，如果空口食嘅話呢，啲牛肉都有啲鹹。等我試下呢條魚先。平時呢我就唔係太中意食辣嘅，不過如果少辣都 OK。加嚿豆腐，試一試辣唔辣先。哇，真係有啲辣喎。咁就要等我夾一啖白飯食先啦，穩陣啲。好啦，試下。個豆腐好滑啦，不過呢真係幾辣下喎，食唔到咩魚肉味，係辣個頭啊！雖然我平時少食台式菜，但係我都知道呢個滷肉飯呢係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有少少呢個滷水味，又唔會太鹹，好味啊！彈子肉，頭先嗰碟彈子肉呢係隔離台嗌嘅，我哋今次係食唔到咁多嘢啦。呢碟呢就係筍絲豬腳。好多時候我喺其他啲餐廳呢，見到啲豬腳仲有啲毛黐住喺度嘅。呢度好乾淨喎，一條毛都冇啊！呢啲牛肉絲都唔錯 ，Cotton 你都試下，試一嚿啦。點啊？係咪好食呢？麻麻地，好食唔好食？麻麻地，好食好食？麻麻地，好食？始終都係麻麻地嘅。
呢個豆瓣臘魚呢，我就嚟食晒啦。你頭先又話好辣，我覺得都 OK 啊。不過你講得啱，佢就冇乜魚味啦，可能呢嗰啲醬汁好濃啊。呢碟筍絲豬腳係就係細碟咗啲，不過睇下好唔好食先。我就覺得啲肉有少少韌，不過啲味道都唔錯。呢個可能就係豬腳同豬手嘅分別。不過點解食唔到啲筍味嘅？下邊有咁多筍絲喺度。Jasper 有嘢俾你試啊！過嚟過嚟，好食噶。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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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lton， 你都試下。 I like pig feet. Is that pig toes? 下邊有幾多筍絲，俾大家睇清楚啲。佢呢隻豬腳味道係唔錯嘅，但係真係細隻咗啲，同埋冇乜肉咯。For you guys. Alright, thank you. Do you want these to go? No. Ooh, it's dessert time. Let me try this. This looks kind of good. It looks also kind of sweet. I like sweet. I like sweet dessert too. How's it, Colton? You like it? Yeah, tastes like lime. Tastes like lime. Is it a little bit sweet too? Yes. How about you, Jasper? Do you like this? Yeah, it looks like Jello rocks. Jello rocks? How's it taste? It tastes kind of limey, kind of slimy. Whoa, looks like there's a parking lot here. Let's check it out. 咁呢度就係停車場個頂樓。如果唔想泊完車喺酒店個正門大堂嗰度行上嚟呢，使架車上嚟呢度入都得㗎。埋單時候啦，因為今日呢，我哋已經喺舊唐人街嗰度食咗少少嘢先嚟嘅，所以唔係咁肚餓，只係嗌咗4碟菜啫，總數加埋稅都係58個5毫7咋，夠晒經濟啊！我見到呢度呢有好多酒樽喎，多唔多閒嚟呢度飲酒㗎？对啊，晚上还蛮多客人来喝調酒的。拜拜啦，大家！我哋而家呢就食完喺呢度落返去預備走啦。不過要講聲唔好意思，今餐呢我哋只係嗌咗4碟餸，但係相信大家都大概知道佢啲特價嘅碟頭係點嘅樣噶啦。除咗條魚呢，其他啲餸菜就稍為細碟咗啲。我哋亦都覺得佢啲醬汁呢係濃咗啲，有少少鹹嘅。不過可能呢個就係台式菜個口味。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港式菜都幾唔同嘅。港式呢就通常啲肉切大嚿啲嘅，同埋多啲鑊氣，所以呢，就唔好俾我哋個評語影響你哋嗰個判斷啦。我絕對相信呢間餐廳係正宗嘅台式做法，只係我哋今日淨係嗌咗幾個特價午餐啫。其實之前大家都見到啦，佢個餐牌可能超過100碟款式嘅。如果大家有機會嚟試下呢，食到啲咩好餸菜，記得話俾我哋知啊，我哋都可以再返嚟試下佢嘅。好啦，下次再發現有咩新或者好嘅地方，再同大家介紹過。唔想錯過，記得訂閱啦，拜拜。